Hello，咁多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會嚟認識下唔同嘅恐龍，你準備好未呢？我哋即刻 Go Go Go！恐龍主要活躍喺中生代，而中生代一般都會分為3個時期。第一有三疊紀，跟住就係侏羅紀，最後就係白堊紀。首先就嚟講下三疊紀先。始盜龍就係最早期嘅恐龍代表之一，佢好細隻㗎，最大都淨係得1米咁長，就同一隻烏鴉或者好似隻細火雞差唔多。佢重5至10公斤，分分鐘睇緊呢段片嘅你仲重過佢添啊！我哋一齊讀一次啊！始盜龍，輪到你。讀得好好啊！我哋玩下遊戲啦，呢個放喺邊呢？噔噔，錯咗啦，再試過啦。做得好好啊，正如嗰啲，你再試下。跟住就係浣龍，浣龍個樣係咪同鱷魚好似樣呢？佢同鱷魚一樣可以留喺水裏面，但係同時都可以留喺陸地上。佢隻腳有蹼，好似鴨仔腳咁樣，可以好用力潑水。而4隻腳呢，就變咗魚鰭，可以游得好快㗎。我哋一齊讀一次啊！浣龍，浣龍。輪到你，考考你，浣龍同咩動物好似樣呢？有水母、海豚同鱷魚，你知唔知答案呢？答案就係鱷魚啦，你有冇估中呢？嚟到侏羅紀，一定要講嘅就係劍龍。劍龍背脊有好多好大塊嘅三角形骨板，同埋尾巴有4支好尖嘅鐵釘。當有恐龍要攻擊佢嘅時候，就可以用嚟保護自己。但係唔使驚㗎，劍龍係食草嘅，佢對我哋冇興趣㗎。我哋一齊嚟讀一次啊！劍龍。劍龍，輪到你，砌 puzzle 時間。跟住就係梁龍，梁龍喺咁多唔同品種嘅長頸龍裏面，佢嘅身體就係最長，特別係佢條尾巴特別長㗎，有6公尺以上。你唔好睇小佢條尾啊，係佢唯一嘅武器嚟㗎。當佢揮動尾巴嘅時候，可以趕走其他壞恐龍㗎。我哋一齊讀一次啊！梁龍，梁龍。輪到你，考考你，圖片裏面有幾多隻梁龍呢？我哋一齊嚟數下，1、2、3、4，4隻梁龍。好嘢，你數得好好啊！嚟到白堊紀，一定要講嘅就係猴頭龍啦。猴頭龍個頭圓碌碌，就好似戴住一個好硬好安全嘅頭盔咁。有啲猴頭龍嘅頭頂仲會有少少角同凸起，就好似戴住有粒粒裝飾嘅帽咁。所以一睇呢，就知道佢同其他恐龍好唔同啦。我哋一齊讀一次啊！猴頭龍，猴頭龍，輪到你。
考考你，以下邊一隻先係厚頭龍呢？俾個 tips 你，記得留意佢個頭係咩形狀㗎。答案就係呢個啦，你有冇估中啊？最後要介紹嘅恐龍就係叫棘龍，佢背脊有一塊好高好高嘅骨脊，睇落就好似一隻船咁，而佢個頭就好似鱷魚咁，又長又窄，嘴裏面有好多尖牙，好似好恐怖咁啊！但係其實呢，佢個嘴專係攞嚟捉魚嘅，所以都係唔好咁近佢啦。我哋一齊讀一次啊！棘龍，棘龍，輪到你。考考你，以下呢兩幅圖有3個唔同嘅地方，你又試下揾下揾唔揾到啦。最後一齊嚟重溫下今日學過嘅恐龍啦。刺盜龍、腕龍、劍龍、梁龍、厚頭龍同埋棘龍。好嘢，你哋都讀得好好啊！俾啲掌聲自己啦！你哋都可以同爸爸媽媽講下，你哋中意邊一隻恐龍多啲㗎喎。中意我哋就 like and subscribe，下次見，拜拜。